歡迎大家收睇四腳唐醫頻道。今集係同大家去基路城好古園睇紅葉，同埋住一間我覺得性價比幾高嘅露天風呂副客室望海景嘅酒店。好，OK，出發。花得了啊！E c'era quello lì in mezzo che si vede che è循例 room tour 一下先，洗手間咁有洗頭水、護髮素、風筒、鬚刨、梳都齊嘅，有 body lotion、洗手液。好啦，到房啦，咁有兩張 single bed 大少少嘅，有呼吸盤，跟住去到露台。就嗰個露天風呂就喺呢度啦。咁跟住呢，都有兩張凳，有台嘅，同埋出邊就係望海景嘅。咁出邊嗰啲呢，就應該係豪牌嚟嘅，間房係好舒服嘅，同埋係有少少年代感嘅啫。咁晚餐呢就係食buffet嘅，咁有三文魚子，有啲魚生，跟住仲有啲烤咳啊、蛋餅啊，同埋我哋叫生醃定醃嘅海鮮，跟住仲有沙律巴。跟住仲有生果啦、甜品，仲有雪糕。咁個環境呢，就都 OK 乾淨嘅。咁酒嗰方面呢，就好多酒都有嘅，梅酒、清酒、白酒、啤酒，可以自己溝 cocktail 嘅。咁咖啡、茶、汽水、綠茶都有，同埋佢仲有沙煲可以有牛肉攞返去淥。
早餐呢，佢都係 buffet 形式嘅，咁都係有呢個魚生啦，一啲葉菜啦，有沙律，跟住就有呢個納豆，同埋有人煎蛋嘅，咁有粥啊、飯啊、麵豉湯啊、薯角啊、腸仔、火腿嗰啲都有嘅。咁跟住仲有麵包，跟住一啲 cold cut，同埋嘢飲佢都有好多款揀嘅。